點解美國經濟可以超出預期，而歐洲就陷入衰退呢？最新出爐嘅2026年第二季，美國 GDP 同比增長係3.5%，遠遠高過預期。但係德國製造業 PMI 就跌到46.2，正式進入收縮區間。點解美國經濟仲可以穩定，而歐洲就陷入衰退？今日我哋就冇拆解一下呢個全球經濟剪刀差背後嘅邏輯。你覺得歐洲經濟下半年會唔會復甦呢？喺評論區話我知你嘅諗法啦。咁我哋先睇下美國嘅。第一，消費支出依然好強勁，美國消費者負債水平都仲係可控，儲蓄率又高，特別係住房同汽車消費帶動經濟持續增長。打個比喻，美國經濟就好似一部有備用電池咁機器，就算外邊有震盪，都可以穩穩陣陣嘅運作。第二，勞動力市場依然好緊張，失業率低至3.7%，招聘需求好旺，人工都溫和咗上升緊，呢啲都支持嘅消費信心，亦都令到企業投資更加有信心。第三，科技投資好熾熱，雲端運算、人工智能同新能源領域嘅投入，唔單止推動個產出，仲創造咗新興就業崗位，呢啲都係美國經濟韌性嘅重要來源。換句話講，美國經濟有創新引擎，就算遇到外來衝擊，都仲可以保持加速。再睇下歐洲，第一，能源轉型嘅成本好高，德國同法國為咗減碳投放嘅大量資源，加埋天然氣供應唔穩定，企業成本上升，利潤受壓。第二，製造業外流好嚴重。有啲中低端嘅製造業轉移咗去中東同亞洲，令到歐洲本土產業鏈受壓，出口都受影響。第三，貨幣政策反應慢，歐洲央行利率仲係高位，信貸收緊影響嘅消費同企業擴張。對比之下，美國早就調整嘅政策。另外，從中國嘅角度嚟睇，中歐貿易都悄悄咁發生緊變化。歐洲對中國高端製造嘅依賴增加嘅，但係對中低端產品嘅需求就減少咗，呢個都間接令到歐洲經濟復甦多啲唔確定性。咁呢種美國強歐洲弱嘅格局對市場嚟講又代表咩意思呢？至於股市方面呢，美國科技同消費板塊相對比較抗跌，歐洲藍籌股就受壓。匯市方面，美元走強，歐元就受壓。大宗商品方面，因為歐洲需求疲弱，能源價格波動，而金屬同糧食就可能受全球供應鏈影響。總括嚟講，全球投資者要留意跨區域資產配置同埋避險策略。最後俾3點實用嘅投資思路俾普通投資者參考。第一，留意美元資產同全球分散投資，平衡風險同回報。第二，要留意科技同創新驅動嘅板塊，特別係美國產業鏈入邊嘅機會。第三，要重視地緣經濟變化，中歐貿易同能源格局對投資組合有潛在影響。如果你覺得內容有價值，記住幫我like 同訂閱，咁你就唔會錯過之後嘅全球經濟分析啦。你對2026年全球經濟仲有乜疑問？佢留言區話我知，我哋下集再深入傾。